我相信我哋已經進入咗一個好神秘同埋埋嘅地方。地方。獨一無二。落車啦！今日我有啲不祥嘅預感。咁多人嘅，終於話冇乜人。細女唔見咗人啦。請食飯啦，唯有。哇！我哋最後一次嚟迪士尼啦，今日好多人喎。呢個就係我最驚嘅情況，我好似未入過迪士尼係會咁多人。好啦，我哋今日一出到嚟咧就出事不嚟啦，因為咧細佬咧而家電話係 call 極都 call 唔到嘅，咁我哋唯有喺度等多陣先啦。跟住咧我哋嚟到嘅時候，依人已經失咗蹤啦。我相信我哋已經進入咗一個好神秘同埋埋嘅地方。地方。我覺得我今日咧唔驚玩任何嘅遊戲啊，反而就係好晒啊，大佬！最怕要排隊咯。係咯。個天好靚啊！今日。哇！最近葉師傅好迷戀一首印度版嘅《A Whole New World》。我演繹佢嗰個音即場演繹。音準啊，簡直係淋漓盡致啊！嚟表演下。去過。嚟。我哋睇到呢把遮咧，個骨幹咧都應該差唔多，睇嚟都命不久矣。嚟睇下呢個，差唔多呢個骨架都冇咗添。冇聽電話，打咗冇10個電話。係邊個唔聽電話？係邊個啊？咩情況先？我哋今日嚟迪士尼玩啊！今日我就係 as 一個導遊嘅身份，去帶大家入去玩。雖然大家應該都好熟悉㗎啦，但我決定向大家介紹一啲少為人知迪士尼嘅一面俾大家知。as 一個員工嘅角度，話俾大家聽迪士尼係點樣嘅。剎那之間，我哋已經整裝待發啦。而家我哋準備起程。Hello， 今日呢個係我嘅拍檔。佢將會唔見咗佢。佢叫唐老虎。其實我好佩服咧，呢啲天氣仲可以有咁多人咁雄心壯志入去。其實我哋啲同事真係好辛苦㗎，呢啲天氣仲笑晒咁樣同大家繼續努力工作。其實迪士尼裏面咧啲 post 分得好細嘅，咁變相嘅話咧，佢哋唔同 department 嘅崗位分得唔同，有機會都可以申請唔同部門試下。我哋仲爭細輪啊！係啊，而家唔理佢啦，我哋行咗先啦。咁我陣間我哋係啦，翻出嚟呢一度要俾張嘢佢。唔使，因為有飛咁俾佢直接入就得㗎啦。而家好先進就咁 scan 個 QR code 就入到㗎。好，我哋即刻馬上起程，唔等佢啦！我哋要企度咁樣轉，唔係啊，即係做多咗啊，老闆。我好耐冇上過去啦。我從來都冇搭過，我就聽喺度做咗10年，我都未試過搭過小火車咯，因為等好耐，都係入到去裡面停嘅啫嘛。嗱，我哋可以遠觀一下成個美國小鎮大街個景。係美咩話？美國小鎮大街個景。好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先。哇！我都幾想咁喎。你睇下呢個女人，佢已經投降咗，匿埋喺入邊。我彷彿感覺到會有人同我分享一個故事。喂，嚟啊！係啦。大家咧嚟得多迪士尼咧，應該見嘅應該都係好表面嘅嘢嚟嘅。咁我同大家講啲深入啲嘅嘢啦。作為員工，咁你apply咗入職，你都以為好似有普通公司咁啦，其實唔係嘅。你入迪士尼之前咧，要上一個迪士尼大學嘅，即係類似職前訓練咁嘅嘢。咁咧佢個大好得意嘅，成班有40幾個人啦，佢哋介紹下迪士尼嘅背景啦，同埋講多啲我哋而家樂園裏面嘅運作。上完之後咧，係會有一個畢業證書，就話啊你喺迪士尼大學嗰度畢業啦咁樣。其實咧迪士尼好似一個自己嘅小鎮咁樣㗎。咁你入咗嚟就好似入咗第二個國度。咁你而家考完試咧，你正式就係成為咗呢度一個居民啊咁樣。我拎完張證書攞出去出邊有冇用㗎？有嘅，話俾人聽我喺迪士尼做過咯，或者我哋以前講笑話俾你聽，你邊間大學畢業？我迪士尼大學畢業㗎咁樣咯。好啦，拜拜。
佢終於都打俾我哋啦！你知唔知我哋約咗幾多點啊？10點半啦。係啊，你估佢幾多點到？我哋入去啦，差唔多。畫你畫東，我哋畫呢個，我哋畫呢個。我哋畫唐老虎啊！今日畫咩啊？聽講你啲畫工好渣㗎喎。我試過畫羊，畫咗3隻腳趾俾佢咯。哇！3隻腳趾啊！你隻腳有3隻。我以為咧有好多嘢畫㗎，所以我畫咗好細粒喺呢一度。唐老虎。你睇下另一個。大家投票一下，邊個最靚嘅？我最靚。好，出發！我哋去第二個地方。我入職嗰時咧，其實淨係得4個零㗎咋。美國商大街、明日世界、幻想世界同探險世界。我最唔想入就係明日世界。咁我最想入咧就係 Main Street，即係呢條街嘅鋪頭咧，嗰套 costume 係最靚嘅。即係美國小鎮大街啦。係啦，同埋多數後幾日先會知你真係做邊間鋪頭嘅。好彩最後我得償所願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都有真係着過未來戰士嗰套 costume 嘅。可唔可以 show 翻張相㗎？好，呢度。我嗰陣時張員工證咧，當日拍㗎，你喺咁多個同學之中，即係40個人咧，你就會逐個出嚟影咯。永遠咧嗰張相咧，真係影得最醜樣㗎，因為你尷尬啊嘛，你又唔知點樣笑，咁你就好快影完就走。咁我之前試過咧，每年都換一次啦，因為張相有甩色咁樣，點知越影就越醜樣。最後咧影到唔知邊1年之後啦，決定唔影啦，張員工證 keep 翻而家嗰張啦。睇下喎，睇下呢度。其實以前 costume 係多啲嘅，去到裡面嘅時候，好似去咗咧一啲大型連鎖商場咁樣㗎。每日翻工咧，你就好開心，隨住心情啦，你就可以揀自己着邊度。迪士尼係盡量令到啲員工樂在其中嘅喎。係啊，開心㗎。而因為其實10個你出面翻工唔會咁樣㗎嘛。我哋嚟到新城堡前面啦。仆街，見到我係仆街，我係大仆街。喂，先係咩喎？點先？誒攤我㗎啦，輕鬆啦，閒閒地。係，都算你識做。迪士尼度做一定會用好多唔同嘅語言㗎，咁但係其實好多嘢咧，你好難分緊譯得到㗎嘛。好簡單，迪士尼有一個徽章交換嘅遊戲，員工身上會帶住咗一條 lanyard，裡面咧係有8個篇咁樣嘅，就係 for 一啲中意買篇嘅人咧，就係你交換篇。但係好多人咧唔知呢個係咩嚟嘅時候，你有時你會見到啲外國客嗰啲就問啊呢個咩嚟㗎？你就要用你嘅英文去解釋一次啦。嘗試而家用英文講翻頭先我講嗰啲嘢。I don't know。係啦，你就要用一啲簡單嘅英文去解釋翻俾佢聽啊！呢啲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入職嘅時候咧，咁啱嗰陣時打風，咁有個外國人就問我：而家係咪好大雨啊？咁我就想話俾佢聽，唔止大雨咁簡單，而家係暴風雨啊！但我完全嗰下撈唔到應該點樣講喎。最後我就好認真望住我就話 ：Yes, the rain is very serious 咁。然之後個外國。咁你真係走咗徽章點讀啊？徽章，好正確啊！係啦，講普通話嘅 guest 啊，攞住嗰個徽章問我哋呢個咩嚟㗎？咁我有個同事話呢個係飛章，即乜嘢係飛章啊？佢身邊有個 friend 係香港人嚟嘅，咁佢就解釋咗話俾你聽，呢個就徽章。雖然你唔使講到好叻嘅，但係有時你聽到身邊人咁樣講嘅話咧，你就覺得好好笑。我唔見啊！你都話你啦。我哋終於都齊人啦！承接翻頭先講啦，上迪士尼大學會教裏面樂園又有好多唔同嘅隱藏米奇嘅。知咩叫隱藏米奇啊？佢亦都會講其中一個嘅隱藏米奇喺邊度嘅，就係呢度呢個星球啦。邊度？邊度啊？落足眼力望到先，見唔見到隱藏米奇？阿紅明咧係我每一次嚟迪士尼樂園都一定會玩嘅一個隻遊戲。點解咧？因為唔使用腦啊嘛。你玩啲咩 game 要用腦㗎？係咯。今日目標達成咩？輕鬆一日。自從我哋有 studio 之後咧，我就冇好日子過啦。係4月到而家先至係第一日正式離開。正式休息咯，真係叫做可以係嘛？好似每一日係 every day 都係喺 studio。陰公啊！嚟緊我每一日都會陪你哋㗎。
錯咗，一人行錯咗。行咁近啊，行後啲得唔得啊？依家已經係啦，真係 Stanley 嚟嘅。係真㗎。好少咧，有人睇電視睇得咁投入㗎。其實咧，我近視睇唔到。嚇？玩完啦！好刺激啊！我第一次玩到咧，全部啲嘢飛晒出去啊！我背囊本身擺咗喺隔離張凳度嘅，我完咗之後個背囊貼住咗個 mon 咯。全部冚埋啲嘢喎，同埋頭先第一下咧，張凳一喐嘅時候，我成頂帽甩咗，所以我除咗頂帽，啱明死咗噶嘛。即係我覺得已經絕跡啦變咗。但係頭先好氣氛啊，大家。係啊，好氣氛。所以我都有啲驚啊。因為頭先玩嗰時咧，好多人第一次玩我諗下，即係佢哋個氣氛就好活躍。呢個係好似巴斯光年射，呢個係最新嗰個嚟㗎啦，叫做圈圈啊。係喎，配音喎，係咩？佢把聲嚟㗎？唔係喎，唔係佢把聲，佢把聲嚟㗎。大家話俾你聽，係咪佢把聲？好勁啊！啲人真好丁嚼啊，好丁嚼，丁嚼啊，丁嚼。睇下啲丁嚼嘅感覺啊！最後戰況，我哋冠軍，我60點樣做到60幾萬㗎？係啊，頭先我就攞住部機咁樣去拍㗎啦。你檢討下自己實力。最低分係邊個啊？影一影佢先，睇下佢先，收唔收錢？使再挑戰過一次啊！話上鋪頭咧，我哋食翻錢，就係有一次咧，完咗個巡遊之後，有一個小朋友唔見咗爸爸媽媽喎，係咁高大嘅，咁然之後佢就喊啦都，我個同事問佢：啊小朋友咩事啊？佢我唔見咗爸爸媽媽，邊度唔見啊？佢就喺嗰個門口啫。唔緊要，你有冇爸爸媽媽嘅電話？我幫你打俾佢啦。我唔記得啦，我冇啊。我同事又安撫佢啦，咁我又喺隔離打，唔使驚㗎，你打一陣。然之後小朋友，我呢度有個電話，你打俾佢啦。我同我同事咁樣對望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忽然間遠處有一個媽媽聲音，仔，然之後佢就媽，就久別重逢咁樣跑，就攬埋咗一齊，搞咗半個鐘頭到，我都唔知做咗啲乜嘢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講傳說中嘅揮槍交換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話説咧，又係有一件事嘅，就係有一個遊客走過嚟問我：呢個咩嚟㗎？我就揮槍嚟㗎。佢話我嚟做咩㗎？我心諗做嚟做咩？裝飾咯咁咯。然之後話我可唔可以戴喺隻耳度㗎？一當耳環。係啦，我話唔得㗎，裝飾嚟㗎。佢話唔係喎，呢度有個針金，唔可以當耳環咩？你中意啊？咁啊，睇嚟今日都係要早退，我哋走啦，翻 studio。如果作為一個遊客或者一個入嚟玩嘅人咧，好少可會見到成個樂園冇人嘅情況下，我足足經歷咗1年。迪士尼背後咧都有好多靈異嘅古仔嘅。咁我未試過經歷過嘅。咁有可能 security 經過呢度嘅時候咧，泰山樹屋咧定係草叢咧係有小朋友定係有人喺度咯。見到，但係成個樂園已經唔知半夜可能閂晒㗎啦。有個再恐怖啲嘅，就我聽同事講咧，租 BB 車嗰度，咁你租完之後要還，咁啊又係夜晚黑先還。還嘅時候咧，個媽媽就同小朋友講話：喂，走啦走啦走啦！走嘅時候啦，個小朋友就捉住個媽咪，點解有個婆婆繼續坐咗喺裏面唔走嘅？咁夜都咁講。然之後個媽媽就唔好亂講嘢啦，就走咗。哇！個同事聽到都唔知點算啊！嗰個 moment 夜晚晚得翻自己一個，你同我講有婆婆坐咗喺隔離喎，大佬。呢度咧又係好多蛇蟲鼠蟻嘅地方嚟㗎。有試過喺室內做嘢嘅時候，有渠精啊！咩嚟㗎？即係其實老鼠、渠精、蹲人，然之後全世界企咗喺張凳上面啦。啲客最冷靜，因為唔知咩事㗎。但係之後個同事嗌咧，唔好影響賓客，唔好影響白鼠，之後全部同事走晒咯。咁有冇唔捨得啊？有啊，你唔捨得呢啲渠精？有啊，唔捨得啲渠精啊！我一度帶佢同我一齊一度大喎，咁你點會冇唔捨得啊？攬先咁你知道迪士尼呢度有幾遠㗎啦？遲到呢樣嘢係會發生嘅嘢，哇！走音遲親到我都好少會搭的士嗰啲嘅，因為好貴啊嘛。咁咧我永遠叫我屋企人車我過嚟嘅。去到有一個地步，我俾錢你搭的士啦，唔好再晨早叫我車佢翻嚟啦。哇！你都好衰下。有過山車呢度啊！
呢一度起好嘅，即係入嚟呢度試玩嘅，但係俾呢個機動遊戲嚇親嘅。去到一個位咧，係咪上面會有對熊講嘢之後爆炸嘅？玩嗰個同事同我講話，呢度爆完之後就完㗎啦，呢個表演嚟嘅咁樣。我特登嘅。因為佢知道我隔離嗰個同事驚㗎嘛，佢就咁講，我唔知喎。一開半流諗住甩嘢嘅時候，衝前。咁你咪好差咯你。點解我一係停定咗，你去到翻到轉頭，你先好拎嘢。你喺度嘅時間咯。我嗰時係又驚袋裏面啲嘢飛咗出嚟啊，就冇事，安全嘅。但係大家唔好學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咧啱啱咧玩完咗灰熊過山車啦。如何啊？感覺如何啊？你嘅手遮住咗我頭先全程。佢咧攞去玩啊！佢好似嗰啲汽車嗰啲咧水撥咁樣。我就奇怪你做乜係咁拍我隻手？然後我追你玩到差唔多2/3嗰陣時，我頂唔順，仆街就拍咗。我話俾你聽，葉師傅嘅秘密係乜嘢？係咩啊？佢識葉嘅，佢真係識葉。Oh my god！你暴露咗呢個天大嘅秘密出嚟。可唔可以唔講得㗎？跌咗佢，我冇講過。我先係姓葉嘅，係啦。我叫葉倫。再玩多隻 game 又曬住咁樣玩咧，搞唔掂真係。有啊 U 型咯。我好曬。卡唔上，有藉口喎佢，點得啊？點都要曬啊！好曬喎！你哋全部都玩㗎係嘛？玩，你玩我哋咪玩。唔係我一定係坐中間啊！得坐中間，我咁玩已經好好啦。揀2/3個位。好啊。好驚啊！而家我哋挑戰葉師傅最驚嘅激流器。哇！好似好恐怖喎！恐怖㗎，傻嘅咩？師傅，而家心情如何啊？我真係好驚啊玩，因為咧我好唔中意玩埋呢啲一樣來來去去冇過程嘅不斷重複嘅嘢，即係騰騰轉嗰啲我都好唔樂意去玩呢一啲咁嘅 game 嘅，好唔順氣嘅而家。你仲要坐最尾嗰排喎，葉師傅。好樣衰。好得意啊！要唔要試下？仲有另一個喎。唔要啊！好親你喎。要啊！誇張喎！想玩嘅都已經大致上玩晒㗎啦，你覺得今日如何啊？好好啊！温度咧？我諗大約100度咁樣啦。佢哋從未睇過嘅一個舞台音樂劇就係《魔法書房》。好啊！因為呢個不嬲都好多人排隊㗎，我哋而家早少少就去排隊啦。而家咧散晒，係啊，唔係攰到散晒係熱到係咯熱咯。我想講今日咧完全係消耗晒，俾個太陽曬住，好曬真係。我都唔知幾多年啦，未試過玩超過3個鐘啊喺個內裏面。因為我屋企人成日都問㗎，你喺裏面做嘢，點解你都咁中意成日入翻去玩嘅？係。但其實唔同嘅，覺得你始終做嘢同玩你係可以無後顧之憂同埋盡啲嘅，係咪先？我明嘅，不過啲人問下你啊，點解你會做迪士尼呢份工咧？當時一開始我係做 part time 嘅，因為 part time 好似冇乜選擇，同埋其實咧我一直都好中意迪士尼呢個地方嘅。點解咧？由細到大都中意嘅喎。即係啲卡通你係有追晒啊？係啊，又唔係有追晒，好中意迪士尼咯。咁難得香港開咗之後，又想做 part time，你就覺得我一定入迪士尼做啦，就試下咁樣。所以嗰陣時咧 send 嗰啲求職信。點解又真係 OK 喎？一次就 pass 啦？又唔係啊，總之都好多次㗎啦。我以為唔請㗎啦。其實你見到迪士尼嗰陣時，你咪覺得哇好光明咯？有啊，勁開心啊！除咗迪士尼之外，我已經揾唔到其他選擇啦。所以如果迪士尼真係唔請我嘅話，咁我就唔知點算啦。你有冇興趣諗過話想做迪士尼嘅演員咧？我有啊 casting 啦，入到去係全部得外國人啦，大部分而即係全部拉緊筋。而我咧就着住一套普通好靚嘅便服坐咗喺度，乜都冇做。第一個 section 咧就係你準備咗首歌，俾個鋼琴師去彈你就唱。我就準備咗一首啊好鳥，好鳥，即係印度版本嗰個啊？唔係啊！一入到去一間房係1000幾尺嘅，裏面有7個評判望住你，然之後佢就 You may start now 咁樣啦，你就俾個鋼琴師。終於係我一嚟就入錯咗個位啦，唱咗大概一半咧就完走啦。second in 嘅人士就即刻會有 second in 嘅。我第一 round 完咗，我就直接投咗啦。我已經覺得自己唔會有望，我都諗緊點解會試呢樣嘢。咁你就飛心肝做呢個迪士尼員工。係啊，然之後我就俾葉師傅呃咗咁多年嘅青春啦。咩事啊？唔好亂噏呢啲嘢，唔得。
咁我哋係咪叫識於微時啊？我唔知啊。咩叫識於微時啊？識於微時的微，乃卑微的微，寒微的微，指的是未曾顯達的時候。哇，好高質啊！我覺得武來嘅。即係頭先玩咁多隻 game 都唔夠呢個武來劇咁好睇咯，啲歌都幾好聽啊！係啊，好聽㗎，都 OK 同埋 live 嚟㗎。其實我本身就冇乜興趣嘅對呢啲舞台劇，睇完覺得都效果都幾好嘅。你幾多分啊？10分咯。哇！最吸引你係邊一樣啊？頭先入啲音樂咯，我覺得啲音樂係好聽嘅，係嘛？係好聽，真係唱得幾好嘅。所有嘅演員啊，全部嘅排位都好專業。我有啲同事會收到工之後特登入嚟睇嘅，以前或者放假翻嚟睇一睇咁樣。我俾8分佢。好，咁陳婷咧俾幾多分啊？睇完有咩最吸引到你啊？我中意睇跳舞啊，啲歌都好好聽。啊，有冇邊一 part 你最中意咧？頭先阿拉丁咯。呢個位置啊，就係拍我女朋友變得好可愛㗎啦。我女朋友好可愛嘅內遊。內遊係啊，咁入到嚟永遠啲情侶都係煙煙韌韌、旁若無人㗎啦。企喺呢啲鋪頭嘅時候，即係都得一個同事企嘅啫嘛。啊，我想買呢個嚇，點解買俾你啊？唔買俾我，你買俾邊個啫？咁我又冇得唔聽，又冇得唔睇，可唔可以行開啲先講啊，大佬啊？然之後嗰啲啊，買俾我，買俾我，唔買，即係兩個咧喺草叢中追逐咁樣㗎啦，圍住嗰架車仔。咁我好尷尬。係啊，然之後仲有嗰啲爭俾錢嗰啲又係尷尬死嘅。你試下收佢錢。我真係唔知點做，咁點啊？應承我，冚好俾我俾錢先，唔好刁難我啦，我做嘢㗎咋，好唔好先？而家我哋就終於玩咗全日啦，天都黑埋啦。今日點解我哋會嚟迪士尼會玩一日咧？除咗搞 studio。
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要 like 我哋 Facebook 啦、YouTube 啦、IG 啦，同埋留 comment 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係 Hidden Mickey。信，大家評下你呢個係咪 Hidden Mickey？咪好唔舒服，好想嘔喎。好嘅，唔好再影我，我嘔。